歡迎翻到嚟。本身講好話唔再 update 嗰啲即係藥妝啊嗰啲嘅。咁今日咧就好 special day 嘅。今晚我同我老 best 啦，即係個 bestie 啦，咁就約咗去睇 The Devil Wears Prada 3嘅，sorry 2嘅，未到3。咁之後咧，今日就化咗一個咁嘅妝啦。其實大家睇到我個妝就比較淡啲嘅。咁我大概講下啦。咁今日咧就基本上就係用咗成 set Chanel 嘅。咁 Chanel 嘅眼影啦，呢一個我諗有啲人喺網上面有見過呢一個 palette 啦。其實咧佢係好多人就話好恐怖啊，呢啲咩色嚟啊咁樣。其實唔係㗎，其實佢幾正，講真句。咁佢係之前出嘅239，上年嘅時候出，上年秋冬嘅時候出嘅。咁因為佢個色比較淡啲啦，即係佢個紫色，咁我就加重咗少少，仲用咗 Fenty Beauty 嘅，係啦 Fenty Beauty 呢一個色。咁呢個都係以前喺 Sephora 度買嘅啦。咁係咯。咁之後咧我就個唇膏啦，就係用咗 Dior 嘅，呢個就 Rouge 100，係啦，佢就係比較 nude colour 嘅色嘅。咁個 highlighter 咧，我都係用翻 Chanel 呢支啦。其實呢支嘢咧，就係當年好 hit 嘅產品啦。咁但係咧，我就覺得佢有啲啲，因為佢膏體嚟嘅，咁有少少油油地啦咁樣。咁眼睫毛都係偏自然啦。咁我會用咗個神器，即係呢一個。我新買翻嚟艾杜莎嗰個 mascara。其實佢做眼嗰部分真係做得幾好。其實佢啲嗰啲 eye palette 我都有嘅，啲 mini one，very good 嚇，我都覺得幾好用。咁我今日個底咧，我係用咗淨酸沫呢一個，即係上次我條片有講過淨酸沫嗰個 BB cushion 啦。呢個係show 俾大家睇19號嘅。咁入邊個樣咧，因為我買咗個 SpongeBob 嘅個 puff 啦。咁其實佢就係呢個色係比較啱我呢種。以國語人講，我仲係黃一白，即係點樣好咧？即係黃皮膚，但係都屬於白淨嘅咁樣咯，係啦。咁就今日個妝大概都係咁啦。咁臨走嘅時候會再噴多次呢一個啦 ，CT 嘅 setting spray 啦，即係會持妝一日，同埋唔需要去補妝嘅。其實因為就係為咗 guarantee 今日係唔需要補妝，係啦。嗰套戲差唔多成2個鐘之後，再同啲 bestie 影下相啊咁樣咯。咁今日個穿搭我就會用翻呢一個係當前買嘅Vivienne 個 Wabi 啦，校翻個鐘啦就可以睇嘅。咁我就唔使戴手錶啊嗰啲咁嘅。咁耳環我都係呢一個啦，即係 Vivienne 個耳釘啦。其實我有諗過今日拎我2串珍珠出嚟，比較 girly， 即係比較Chanel 咁啊，但係後尾我諗呢個造型我之前做過，咁 why not use some new product？ 即係去襯呢個 event 咯，即係都比較雖然佢冇香港咁就整到好大啊，整到好 grand 啊，有個好大對 high heel 喺度啊，咁樣擺晒啲 office 嘅嘢咁樣，即係去紀念咁樣，但係佢冇咯。咁佢甚至連個紙牌都冇，即係 Markham VIP， 我覺得應該冇咯。我見有啲人去度打卡都係喺張細細張 mini poster 度打卡。咁今日都係着一着。咁頭髮本身都想整亂嘅，咁後尾我覺得比較經典啲都係同埋有諗過嗰個花苞頭，即係 Andy 係嗰個 Prada One 入邊個花苞頭留少少，同埋今年最興嘅中界啦，即係個漢奸界啦。咁後尾後面頗大，就唔好再 try 呢啲嘢啦，即係留翻最自然嘅長髮算數啦。係啊。咁下面個 part 就會講翻我喺東京掃嗰批藥妝啦。其實大部分係補貨嘅，咁有少量係新品咯，同有啲比較好用嘅 share 啊，大家。Hello， 歡迎翻到嚟 part 2啊！我哋而家講翻，我呢度有，你睇我個化妝袋勁大個，入邊全部係我今次share 嘅護膚品啊、化妝品啊、眼藥水嘅一部分啦。有啲係因為係storage 噶嘛，咁就係咯。
咁我唔按順序講，就係抽到咩就講咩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上次我上條片有講過嗰個 Honey 啦，佢嗰個 Roller 啦，但係我唔拆，因為可能俾老 Best 啊，俾 friend 啊個 gift 啦。其實咧呢個我買咗一個俾阿契女嘅媽咪嘅，咁就係 Herbal 味，係 Herbal Night Eye Roll On。其實佢就好 relax 嘅，即係有時我追小甜劇啊咁樣咧，咁就比較 relax 咯，係啊，都比較舒服，係啦。飲少少大麥茶先，因為天氣真係好 dry 啊，翻到嚟個喉嚨都唔係好舒服。而家就講緊呢啲 hand cream。咁今次我去日本掃 hand cream 咧，我就唔係齋買 hand cream 嘅，我係掃嗰啲有 SPF 嘅。呢個咧就有 SPF 32嘅 PA 3個加，都係松本清買。呢個松本清嘅牌子嚟嘅，係我用過，我對上一次喺日本買有用過，覺得好用，而且真係佢唔笠咯，真係好用嘅。呢個我唔記得有冇買過，但好似係新品，但係佢好似話加埋保濕嘅成分尿素啦，咁所以我都各自都買2-3個咁樣啦。咁呢一個咧 Atrice 咧，咁佢係 UV20嘅 PA 2個加嘅，而家用緊幾好用又潤啦。咁我有啲係帶俾 friend 做 souvenir 啦。佢有個展示，即係有唔同啦，係啦。我都係隨機有時睇啲 review 就 search 一下。呢一個就係我從滿清機場買嘅，佢話有 wrinkle Q10，仲有啲咩金木畫之類嗰啲滋潤成分啦，但係冇話到有即係 SPF 嘅，咁我都可以有用嘅。因為點解咧？我冇可能成日都用 SPF 噶嘛，咁我都要用啲滋潤型嘅hand cream 嘅。呢2支其實係3支嘅，其實都係柚子鹽，再加啲少少橙味啊咁樣咯。咁佢因為佢有成6-7支唔同味嘅，我買咗3支，有支係留俾我媽咪嘅，咁2支留俾我自己嘅，因為我都好中意嗰種感覺啦。加上嗰陣時我喺箱根嗰個溫泉度買咧，其實出邊係冇乜見到嘅，就算我喺 Donkey 度見到咧，都係零零舍舍有一個 brand 嘅啫，即係佢唔係有 full set 嘅。咁因為箱根嗰度嗰個溫泉咧係有晒 full set，佢係嗰個 hand cream 嘅，好用啦、潤啦，同埋我主婦手同埋有爆擦啦，佢全部都可以照顧到，所以我係試用咗之後先買嘅。呢一個就係箱根個七仔度買㗎啦，即係 Lululemon 啦。上次 Kyoto 嗰個我都有買咗翻嚟，都係自己用啦。呢個我有一個俾自己用，有一個俾我奶奶嘅，咁即係防手信啦。其實你話 Lululemon 嗰啲好唔好用咧？其實就見仁見智啦，但係個包裝就 OK 嘅。講真句，其實就唔係話真係勁好用，我真係覺得係包裝問題咯。咁呢一個咧就係 Love Liner 啦，黑色都好似補咗2支。呢支 dark brown 好似1支，另外1支我送俾我老 best 嘅。咁其實佢哋就無需置疑啦，佢哋真係好用嘅呢條即係眼線。你講得出眼線，除咗歐美眼線我冇乜用之外，其實日式嘅眼線係最好用嘅。歐美啲眼線我覺得好粗，嗰啲頭有某幾個歐美嘅牌子我用過係好用嘅，不過我覺得佢 Sephora 賣得貴，唔夠我日本賣得平，因為日本差唔多係對半。呢個佢係同我死靚妹聯合嗰個版本，即係 Sailor Moon 啦嚇。咁我送咗俾我老 best 嘅，因為我知佢一定 like 呢啲嘢。係啊，佢都收到之後都勁開心。咁樣咧，嗱呢個就係啱我講啦。呢個就係靜川木佢本身大嗰個 puff 啦。呢個就係SpongeBob 嗰個，就佢一 set 有成5個嘅。係啦，繼續。咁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係可以帶 con 都可以帶住嘅眼藥水。咁佢係即係我見人哋介紹咧，就話其實佢同方形嗰個係一模一樣嘅配方，咩嘢都一樣，只不過 size 睇嚟細隻啲，唔係直啲啊，即係長方形啲啊。佢攝咗啲細袋咧，即係好似我攞個飯盒包咁樣咧，細奀奀咁樣嚇，即係佢一攝就攝咗入去啦。咁樣咧我就其實因為日本有啲眼藥水我係過敏嘅，所以而家我唔會輕易試啊。我試過一次，我知瀨嘢我就唔試。咁但係呢一個牌子同埋呢一個色嘅咧係冇事嘅。
咁所以我就買支翻嚟玩下啦。咁樣佢得8ml，有時我試下我將我個細細個袋仔都 OK 嘅。咁艾杜莎咧，即係佢有出呢、這、一個有 SPF 18嘅 PA3+嘅潤唇膏啦。咁我好似買咗2支定3支嘅。咁佢做眼就好出色啦，但係佢如果整嘴咧，我就真係唔知。不過買翻嚟試下，其實好多嘢都係你唔知，網上面有人推薦，咁就試試咁樣。呢一個係高絲嘅，咁佢係仲勁 SPF 38 PA3+，我而家用緊都覺得唔錯。咁因為多倫多 Sephora 買呢啲 SPF 30啊20嗰啲 lip cream 咧，平平地都20幾蚊一支，仲要加稅，所以我覺得好唔抵咯。有一段時間我直情搽到普通潤唇膏，再搽啲防曬油上去咯，係啊，當護唇咯，我都會，因為我唇邊咧有時曬咧都會有啲即係雀斑咯，其實就係為咗防雀斑嘅啫，係啊，我都搞唔清佢而家仲防唔防到雀斑，但係如果呢個 SPF 應該係可以防黑咯。我呢支一樣啊，因為我冇買到第二個色，就係黑色同埋 dark brown，呢啲最常用。呢個另外買個俾一個 friend 個 Souvenir 咧係咁樣嘅。呢個皇后面膜上一條片我都有講過，我好中意用呢個面膜，我亦只會買呢個面膜，因為我試過其他面膜我都覺得麻麻地，韓國面膜我更加唔想試，因為有啲人話好，有啲人話唔好，我費事試話我塊面，所以我就固定就買呢個面膜。呢個係改版嘅，即係佢唔知有添加咗啲。嗰個中文姐姐就講，好似添加咗唔知咩美容液落去，更加好用咁樣啦。咁佢就同我以前買嗰啲大 pack 嗰啲咧，即係大同華以前有賣啲大 pack 嗰個咧就冇貨啦，嗰個已經 discontinue 啦。佢全部都係呢啲咁嘅版本嘅，入邊得7張嘅啫。可能有人投訴話佢太大 pack 咧又污糟啊點，但係我冇呢方面困擾咯。上次我買個大 pack，我買咗1 pack 翻嚟用啦，我都用咗好耐，仲係好濕好潤。敷起嚟真係好舒服，亦唔污糟，亦冇感染到咯。我唔知啲人點樣用大 pack 嗰度用，會搞到好污糟啊！啲面膜會搞到發毛啊，係 no idea。That's the comments from the website 嚇。咁咧我就買咗個 eye mask 啦。eye mask 咧就係傳説中聽講都好好用嘅。我一簡單咁睇就咩10% VC 有導體啦，咁啊銷售之冠啦，咁就係有幾多張呢？哦，佢都有10張，即係 which is 5 times， 即係2張一次。咁呢個我就覺得係啦，呢個就俾咗我另外一個 friend 啦。呢個啦就係艾杜莎個佢個最人氣嘅產品啦。佢有一次我對上一次去日本買啦，就買到呢一個，其實都係個又係艾杜莎另外一條 line， 其實嘅嘢係一樣嘅。唔知呢個係添加咗啲咩滴滴燉啦，佢滴滴燉得我又發 no difference 啦，但係佢價錢一樣，所以 why not try？ 咁我都係 keep 翻最 basic 嗰啲嘢，而家都係揾翻啲最 basic 嘅嘢係最 safe 嘅。呢個強烈推薦Facial嘅一個眼部卸妝液 ，Kiss Me 有出嘅，但係我信唔過 Kiss Me， 因為點解咧？我覺得 Kiss Me 做眼線已經做到80分，但係佢其他 product 可唔可以再做到超過80分？唔知，有可能低，所以我唔敢 try。總體嚟講，好多人我以前喺藥妝店做嘢都係，好多人都係我要 Kiss Me 啊，我要 Kiss Me 啊，我要 Kiss Me 啊咁，但係其實佢以我咁挑剔，我就覺得還可以。但係都好用嘅，其實 Kiss Me 我都有時俾客用，我都覺得 OK 嘅。咁Facial咧，佢就係卸嗰啲重妝，就好似我今日咁冇化咗成個眼妝、眼線啊嗰啲 curve 整晒嗰啲mascara 嗰啲，佢一支用好耐。我嗰支係佢 attach 喺一個 product 度，係做一個 gift 俾我嘅，係正裝嘅。我用到而家，我而家都即係差唔多用咗2年。咁我而家一次過 keep 4支，即係我唔知我幾時翻日本，咁所以儲定啲貨有啲安全感。咁呢一支咧就係黑龍堂嘅 Clear Black Waterproof 幾個 mascara 嚟嘅。咁佢號稱隻眼係嗰啲韓國而家最興嗰啲根睫毛嗰種咧，即係一根根嗰種咧嚇，好似太陽花嗰啲咧。佢號稱係咁。
咁但係具體係點就冇人知啦。咁買翻嚟試下，個包裝都幾卡哇伊嘅，個字係紫色、粉紅色嘅。咁呢一個咧就係 Chemist 嘅，咁我諗大家都唔陌生嘅，即係 for eye， 即係 under eyes 嘅。咁呢一支咧係 Deep Black， 我仲買咗一個 brown 嘅。其實一個人只可以行買每隻色，淨係可以買一支，咁所以我就買咗兩支，一個 Deep Black， 一個 brown 嘅。其實我可以去從滿清第二啲店再買，不過 it's okay，因為我本身仲有 Love Liner 啊、Cake 啊嗰啲。本身仲有貨喺度，即係我仲未用完嘅，只不過我係咁易去補貨，我都係諗住補兩支嘅啫。但係佢而家 limit 咗，因為佢覺得好多人喺度販賣啊、炒啊咁樣，其實我覺得 OK 嘅，但係未知道炒嘅地步，即係以我觀感嚟講。Charcoal 啦，呢個我 highly recommend 啦。我用過大陸嘅，即係冇牌子嘅，亦用過MB 啦，MB 同佢價位應該 MB 仲貴啲嘅。歐美嗰啲用過好耐之前，但後尾都用大陸嘅，因為平靚正。但係佢咧，如果自用咧，因為我用客咧，佢因為我要貨乾淨嗰種咧，就冇可能用完一次又再用啊嘛。咁係啦，我用一次就會劈噶嘛。但係如果係再用大陸嗰啲會平啲，即係抵用啲。呢啲咧如果自用咧，你可以用幾次，好多次。我用咗差唔多2年，用到而家。佢只要用 Sephora 嗰啲洗 brush 嗰啲 gel 咧去洗乾淨，好乾淨㗎。佢嗰啲係洗到好乾淨之後再用，佢冇變形㗎。MB 嗰個有變形，即係我有用過，所以後尾我冇再回購 MB 咯，即係 MB 都係日本牌子。呢一個係純屬個人品味嚇。呢一個因為我咧就中意洗嗰啲洗潔精嗰種檸檬味，佢滴露我都好中意講真佢。咁樣咧，佢呢個其實洗得好乾淨，因為我係中性偏油啦，有時中性偏乾啦。總之嗰啲地方會好容易出白頭啊、黑頭嗰啲，黑頭就冇乜出白頭咯。咁佢捽得好乾淨，咁我就買咗2支storage 咯。咁係啦，咁今日就介紹咗。share 咁多仲同你講聲就係、其實如果 BB cushion 咧，我用多數係韓裝多嘅，我仲未踏足歐美界，因為我覺得歐美界嗰啲偏貴，即係 Armani 啊、YSL 嗰啲偏貴。我覺得 BB cushion 同粉底冇乜分別，即係唔一定用到咁 high end 咯。係啊，即係我中意用韓裝，因為韓裝佢透同埋佢自然。咁我而家發展咗新大陸啊，因為嗰次嗰個導購姐姐介紹呢個淨酸沫俾我，我就話醒，係喎，好多人都話淨酸沫嗰隻好正喎，正到爆。咁咧嗰陣時咧，因為我用雪花秀啦，點解會買雪花秀咧？啲人話買雪花秀啲咁老餅嘅嘢，其實係咁嘅，因為我本身用佢哋嘅 product 咧，即係做 facial 嗰啲，唔係 facial，即係嗰啲daily 用開嗰啲咧 toner 啊 lotion 啊，就用咗有2至3個 section 嘅啦，即係用咗好多次，我覺得好好用嘅，即係對於我嚟講嚇。咁後尾我就話好啦，我就買個貴啲嘅啦，就用咗點知係瀨嘢，好油，即係可能係即係啲年紀比較大嘅，即係嗰啲年紀大啲嘅老少少嘅姐姐用，因為佢哋嘅皮膚比較乾啊，係啊，可能呢啲就得，我就仲未到咁乾，所以係咯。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係啊。咁希望下次見啦，拜拜！希望你鍾意。